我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下呢個七至八味白麵膜粉啦。咁點解佢個名咁得意叫七至八呢？因為佢由7隻中藥磨成粉而製成嘅麵膜粉啦。咁佢有白術、白芷、白及、白臉、白芍、白茯苓同埋珍珠粉嘅。咁以前皇宮都好中意用嘅，連楊貴妃都用佢㗎。咁點解佢會咁犀利呢？因為佢有美白祛斑嘅效果啦，去粉刺啦，同埋去黃去黑頭嘅。咁我自己用完第一次個效果都感覺得好好，皮膚又滑咗啦，毛孔又收細咗啦，同埋啲粉刺真係少咗嘅。咁出邊我見到坊間都個價錢都好參差。咁我自己認為啦，我本人認為啦，咁因為佢有7隻中藥而製成啦，咁某一隻成分會比較貴啲嘅，好似珍珠粉咁。咁如果份量落得少啲，咁價錢做得會平啲啦。咁但係我哋都堅持翻，真係全部都1:1嘅。咁有少少 tips 想俾大家，咁因為佢係中藥成分而製成啦，咁千祈唔好用金屬器材去溝佢嘅，咁會影響個效果㗎。咁我自己就中意加翻呢個牛奶或者蜜糖落去溝一溝，咁會更加滋潤嘅。咁以下落嚟就睇下個 step 係點樣。咁呢，其實就加大概咁多度啦。咁跟住我自己就中意落少少蜜糖嘅。跟住加翻適量嘅水或者花水啦。咁而家大概15分鐘開始半乾啦，咁我而家就可以去洗面㗎啦。咁啱啱洗完面出嚟咧，都 feel 到啲毛孔都細咗，同埋真係滑咗嘅，咁大家都去試下。